有人话喺度收藏咗世界各地嘅好多艺术品，包括中国啦，好多都系战争侵略而抢翻嚟嘅，到底系唔系真嘅咧？而又系咪收埋咗好多中国嘅文物咧？包括圆明园啊，嗰啲咁样嘅动物头像咧？好，等我入去，趁份研究一下先。参观大英博物馆咧系唔使钱嘅，不过咧就必须要预约。佢个网页话系必须预约，但我嚟到发觉系唔使嘅。咁啊，喺隔篱嗰条队行咁解啫。咁啊，经过咗好严谨嘅安检程序啦，打开咗个袋望咗两秒，好严谨噶啦。咁我哋就正式入到嚟大英博物馆啦。咁入到嚟咧，梗系想攞张 map 啦。其实系冇嘅。咁咧就自己睇水牌啦，或者 download 佢个 app 咧，或者上佢嘅网页咁嚟睇咯。可以用呢个 QR code download 呢度个 map， 睇睇嗰个分布。有人话大英博物馆收藏咗世界各地嘅文物，呢一点都系真嘅。但你见佢地下咧，就系美洲啊、希腊啊、亚洲啊、中东啊等等，咁去到一楼咧就系欧洲啊、希腊啦、罗马啦咁样，咁所以咧要见到呢度咧，话就话大英博物馆其实就唔系太多英国特色嘅嘢，反而系世界各地噶啦。咁我哋见到咧就系喺中国咧系喺 room 95嘅，就咧要去到二楼，咁我哋最终咧一定会上去二楼呢个 room 95嗰度。睇一睇呢个到底系乜嘢嚟嘅？咁博物馆咧，总系有佢今日嘅主题噶。今日嘅主题有两个，系关于两个男人，一个系 Thomas Brackett， 另一个系 Neil。Thomas Brackett 系边个咧？其实佢系一个咧一千年前嘅天主教大主教。咁佢同亨利二世係有好朋友，曾經咧，但係最終咧佢係被人暗殺，而咧當時咧好多人都認為係亨利二世派人去殺死佢嘅。呢一個人佢俾政權暗殺殺死咗，一千年過去啦，仍然有人會記得佢嘅死係點解，發生咩事？其實好多人都係死咗。但是历史自有公论，有很多人死了，政权会说他是邪恶的或者正义啦，有很多人会为他献上白花去悼念他，也有很多人走来说献白花的人都是煽动叛乱，这些东西历史一定有公论。来到埃及展馆了，有人话英国人掠夺咗埃及最珍贵嘅宝物，有人又话全靠英国人先至可以将啲文物保护落嚟，埃及人佢自己就冇咁好心机啦。你呢？你点睇啊？传说话约瑟，圣经嘅约瑟啊，俾人卖咗去埃及，后屘做宰相嗰个约瑟咧。死咗之後咧，一樣都係製成呢個木乃伊。然後以色列人出埃及過紅海嘅時候，係帶埋約瑟嘅木乃伊遺體去嘅。其實人一旦死去，我哋當然唔捨得啦。但係將佢變成木乃伊，其實唔係個屍人唔走啊，係生人唔放手。有人離開我哋。这个是惨痛的记忆，我们不想记起，但是同时又不敢忘记。这个你可以说是其中一个证据。这几个石像的头在哪边呢？本来是这里的。其实个头不就是被他们英国人剁了下来，然后沿着尼罗河运了过来英国放在这里。
點解佢咁做呢？嚟到古哲學嘅發源地希臘啦，突然間我想講喺大英博物館裏面，我覺得有一半嘅參觀者都係華人，都係講國語。愛神丘比特，其實佢嗰支鴨叉，唔係佢支弓箭，咪斷咗咧？喂，呢支嘢鴨叉都不如喎，好細支喎。呢個是羅馬的阿波羅，1971年羅馬的雕塑。其實點解要唔著衫呢？做運動啫。日本呢個是大阪德仁天皇的陵墓，我都好想去下嘅。博物館始終都係舊嘢，日本喺佢哋眼中永遠都係離唔開呢一類，同埋德川啊、神武啊呢啲武士道精神嘅嘢。亦都韓國啦，韓國對佢哋嚟講就係呢一種嘅建築物啦。呢個是非洲館，好令我意外的是第一件展品是耶穌釘十字架，即是說耶穌的信仰其實在非洲很久以前都已經有了。非洲是不是這樣的？土人生番，到底非洲是這樣啊，還是只不過西方文明社會認為非洲就是土人生番？我稍稍修正我之前讲的嘢先。我话呢度一半嘅 visitor 咧都系华裔嘅人，咁呢个冇讲错嘅。不过我经过佢身边咧，我就听一听咧，我发觉佢哋有啲都係講英文，有啲講廣東話，咁所以咧佢外表係華裔嘅咧，就佔一半啦。但係當中佢嘅語言咧，唔一定係講廣東話嘅，唔一定係講普通話嘅。嚟到 China， 其實佢只係講陶瓷喎，似乎除咗陶瓷冇其他嘢喎。大明宣德啊，宣德時期嘅明朝嘅花樽。唔係，咪叫花樽啊？花盤咯、啊，呢、這個都係大明隆慶嘅。照計清朝嘅時候，應該就唔留明朝嘅嘢啦。咁清朝嘅嘢咧，中國嘅瓷器喺佢哋眼中好珍貴、好美麗，喺我哋眼中咧，又美唔美麗、珍唔珍貴？唐朝的碗咧都有，就唔係多，不過咧好普通啫喎，單憑個樣貌，好似日本城都有得賣咁樣喎。宋朝的都係差唔多啫喎，都係日本城啦。整個牆咧以明朝的陶瓷為主啦，清朝嘅都有，唔係好多。明朝之前的都有，亦都係好少咯。咁咧係除咗呢啲食具嘅陶瓷之外咧，就揾唔到所謂圓明園嗰啲動物頭像啊，或者係一啲戰爭掠奪物品嘅痕跡。呢樣就唔係好覺嗱，我唔係話冇啊，只係我揾唔到，又或者咁講，佢冇 show 出嚟咯，可能係咁係咪真係有我都唔知道。總之咧，佢 show 出嚟俾公眾睇嘅咧，就唔見到有呢啲嘢啦。河北省嘅佛像，
佢手冇咗，但係睇佢呢個手勢咧，係阿彌陀佛嗰派嘅。土耳其嘅精品其實都真係幾靚喎，可以做袋，可以做圍裙。埃及係呢個博物館嘅主題，呢件衫20磅，同埋埃及嘅精品咧係最多嘅，多過英國。埃及呢件 T 恤25磅，都幾有型啊！不過啱女士，男士就唔啱啦。哇！呢本書係超四級噶，裏面啲畫咧係男女嘅性器官全部都畫曬出嚟嘅。群交雜交都有，你民族主義嘅心咧，到底有幾強呢？其實民族主義嘅思想咧，係絕對正常的。呢個係等於一個對團隊嘅歸屬感。例如啊，你係中文大學嘅學生嘅話，中文大學同香港大學踢波，你就想中文大學贏咯。咁如果輸波，你就會唔開心咯。咁如果中文大學嘅波踢得好，你又會等佢高興，感到光榮，感到自豪。呢個係歸屬感，放喺國家度就係民族主義啦。民族主義係正常嘅現象，大家都會有。問題係，如果呢一種主義太過強大嘅話，就好多問題啦。例如，如果你愛中文大學愛到個頂點，睇唔起香港大學。又或者認為香港大學的人全部都是渣的、垃圾的，那這個就是問題了。更加嚴重的呢，就會引致打仗啊、戰爭啊，都是由民族主義而興起。今時今日我們應該怎樣處理現在這個世代呢？講回這個博物館，如果民族主義過於強大的話，你會覺得這裡每一件的收藏品都應該俾翻嗰個國家去管理先至啱。但係如果你民族主義嘅心並唔係咁強嘅話咧，你就會覺得，咦，原來英國人或者呢一間博物館幫手將啲嘢放好咗佢，收埋咗佢，啊唔該曬喎咁樣。咁你又會點睇呢件事咧？